Hello，各位同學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A 文。喺開始呢一段片之前咧，想同大家講下關於免費改文嗰樣嘢。之前有啲同學仔就問啦，今年有冇免費改文呢？咁我已經承諾大家係會有嘅，但係我唔想亂咁應承你哋，所以咧好多細節我仲係待定，但係大概我會幫大家改30篇文，再多啲就真係做唔到啦，因為始終咧我改每一篇文要大概半個鐘，我唔想 hea 改你嘅文章。下一段片咧會同大家講下免費改文嘅詳情，而今段片咧我哋而家開始啦。我哋呢一條片係一個新嘅系列嚟㗎，叫做 DSE 中伏實錄。顧名思義咧，實錄即係話咧，真係有人衰過嘅。其實所有嘢咧都係嚟自考評嗰個報告。人類總是犯相同的錯誤。如果你唔想犯翻之前啲師兄師姐衰過嘢咧，就不妨留意下我哋呢個系列所講嘅內容啦。DSE 中伏實錄嘅第一條片係講背文嘅問題。嗱，話說咧。我收到個學生 message，佢叫我俾翻 credit 佢，咁我就要讚下呢一位咧又勤力啦，又天真又活潑又可愛嘅同學仔啦。OK， 俾完 credit 你咯。OK， 嗱，我哋講翻呢一度。咁佢就話咧，今次學校作文佢有個策略嘅，係背咗啲金句，亦都背咗啲其他嘢啦。但係結果出咗2條題目，即係話係一啲佢冇背過內容嘅題目，結果未作知道自己低分啦。再加埋咧，因為背咗金句，忍唔住啊嘛，就濫用咗金句，咁於是乎咧作文唔夠高分。咁呢個咧就係第一點啦。咁聽落去背文就好唔掂啦。喂，但係同時間咧佢又話，我嗰班有同學，佢寫咗啲唔背一定寫唔出嘅嘢，竟然俾學校名校嚟嘅，拎出嚟做範文。雖然嗰位同學仔都係得60幾分，但係話晒背文都可以叫做拎到我嚟做範文，又好似唔錯喎背文。咁究竟背文呢一件事，第一我點睇啦？第二就係最緊要考評局點睇呢？呢條片同你分析下。我哋先講第一點，就係抄文嘅風險。而家熒光幕大家見到嘅係考評局嘅報告，亦都係我覺得最 official 嘅資料。有時咧，我哋去聽一啲消息嘅時候，唔好淨係信某啲人講。網上邊個講，邊個補習老師講，不如我哋信考評局啦。嗱，報告裏邊可以咁樣講嘅，睇下我 highlight 咗個地方。如果發現背誦嘅情況，背文即係我哋講嘅所謂抄文啦，相關部分係不予評閱，係冇分嘅。當然，整體分數會受影響啦。咁而有啲同學仔可能會有個疑惑嘅。如果我成篇文都係抄，係咪會0分呢？So far我係未見過0分嘅文章。不過我哋咁樣理解啊，如果你作咗一篇文係6段，你本身係成篇文都抄嘅，但係人哋未必會咁睇噶嘛。可能佢會覺得你有3段先係抄翻嚟嘅，唔好講到成篇文啦。6段裏邊有3段覺得你係抄，嗰3段即係有一半你冇咗分，其實你都唔合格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我哋咁樣睇嘅時候，用抄文呢個方式去考試，而俾人哋知道咗你抄文，好大鑊喎。跟住我哋講下 FF 總係美好嘅。我哋成日會幻想咧，背一篇好勁嘅文，跟住抄咗佢，我咪好高分咯。喂，我試試用呢篇文攞5星星，我背佢冇5星星都5星啦啩。但係實際上抄文嘅作品個結果會係點呢？2023年考試報告裏邊講到，呢一年有唔少考生會背一啲萬用嘅古仔。我嚟擺落文章裏邊啦，萬用啊嘛，係咪？喂，我乜鬼嘢題目都係懟翻嗰啲內容落去噶啦。但係佢話咧，出到嚟嘅效果就係生硬唔切題嘅居多。我而家圈俾你，見到生硬唔切題嘅居多，冇乜佳作。仲有下邊亦都講到咧，其實咁樣做嘢嘅人成功個案係唔多見嘅。OK， 好多時咧，就算你嗰啲萬用嘅嘢，你背咗啲嘢擺落去一個新嘅題目裏邊，都係好生硬咁樣套入去文章。甚至會令到文章嘅立意明顯缺失，喺最尾嗰行講到嗱。咁當我哋睇咗呢啲嘢之後咧，你就會發覺，如果你真係立心去抄文嘅同學，真係諗清楚係咪要用呢個方法咧？好，大家 feel 到抄文唔 work 咯，但係問題係我點樣可以進步啊？針對呢樣嘢，考評局俾咗啲好好嘅建議我哋，但係最緊要就係一陣間我都有啲建議俾你。嗱，你話唔背文咧就假嘅，個個都總會背啲嘢。但係我哋點樣可以有一個好嘅方法去所謂嘅背文？一陣間話俾你聽。我哋嚟睇一睇考評局嘅建議。首先咧，考評局就會講到啦，我哋一般人啲生活都係大同小異噶啦，唔通真係要去世界各地見識，有不平凡經歷先可以提升自己嘅創作咩？咁樣當然唔係啦，邊有咁多人咁得閒去旅行啊？香港人咁鬼忙碌，所以佢講到，雖然不平凡嘅經歷可以作為創作嘅泉源。但係真正最重要嘅
唔係啲不平凡嘅經歷。真正最重要嘅係喺平凡嘅生活裏邊，你要見到不平凡之處。所以咧，佢就會勸我哋細緻觀察生活嘅種種存在嘅情感，跟住你就會發現尋常事情裏邊有好多情思、好多關懷係令我哋感動嘅。嗱，我哋執住呢一點咧，就有好多嘢可以諗落去啦。以下落嚟係我嘅建議，我會同你講翻背文呢個問題。嗱，頭先我講到，你話一個學生去考公開試乜都唔背，呢個就假嘅。當然啦，你會話最基本嘅名句你會背啦，但係其實名句以外，某啲故事嘅情節啊，某啲人生嘅道理，好正常嚟講，你點都會背啲嘅。但係唔該你背都要識揀㗎。你睇人哋講乜嘢？佢話不平凡經歷可以做創作來源，但係最緊要喺平凡生活中揾到不平凡。所以如果俾我係你呢，無論我係喺網上揾，定係你去補習，定係你有個師兄師姐做咗一篇好靚嘅文章，你想攞嚟參考都好呢，不如你睇下佢裏邊嗰啲內容係咪一個正常嘅香港學生會經歷嘅嘢？如果唔係嘅，舉例啊，我頭先咪話有個同學仔 send 咗個 WhatsApp 俾我，咁佢話佢個 friend 係攞咗高分啊嘛，但係原來嗰個同學嘅內容係講緊自己係香港人，但係佢係中國一啲少數民族嘅後裔，唔知點解嚟咗香港。嗱，呢一啲就係叫不平凡嘅經歷。咁當然，如果呢個係你真嘅經歷，你寫翻自己冇問題嘅，因為嗰啲常識你有。你係唔會錯嘅，老師亦都應該唔覺得你係抄文。喂，但係調轉啦，如果你抄文抄着呢啲，你係記啲唔記啲，跟住有啲常識上嘅錯誤，咁啲老師一睇就知道你露餡，咁咪 feel 到你抄文咯。所以如果俾我呢，就算我要抄，我都唔會抄呢啲不平凡嘅經歷。反而呢，我調轉諗，我一個正常嘅學生，平凡生活裏邊，可能我每日就係返學放學，久唔久行下山，同啲 friend 行下街打下機。但係喺呢咁平凡嘅嘢裏邊，我係有啲不平凡嘅人生體會，嗰啲嘢你背咗，如果可以恰當地擺落你嘅文章，可能就會幫到自己啦。好，仲有第二個建議俾你哋，就係唔該大家，你背咗文諗住擺翻落去 DSE 題目嗰陣時咧，唔好覺得你背嘅係一定可以擺到落去。有啲同學咧係孤注一擲嘅，我背咗咯，唔好嘥，懟落去啦，應該冇嘢嘅。唔係嘅，因為如果當你背咗文，而係喺一個不恰當嘅情況擺落文章，其實係衰過唔擺噶嘛。所以我會勸大家咧，要保持清醒嘅頭腦，就算有嘢背咗，你覺得好正到，唔啱篇文用嘅，千祈唔好擺落去。咁樣係最重要嘅。仲有第三個建議，就係唔該背都唔好背晒。咩意思啊？有啲同學咧好得意，見到有個師姐，哇，篇文好正，真係當佢範文出師表咁樣背咗佢，每粒字係一模一樣咁樣寫翻落你篇文章。咁你諗下，如果你篇文有6段，其中有1段係嚟自你師姐嘅，但係另外5段唔係，係你自己作嘅。咁正常嘅老師會 feel 到，咦，點解啲文筆咁唔同嘅？明明其中一段嘅文筆咧，哇，完全係5星星嘅 level， 好典雅嘅啲用字，但係落翻去下邊其他段落咁怪嘅，咁普通嘅，咁 level 4嘅，咁人哋咪知你背文咯。咁所以咧，記住，就算背咧，我哋盡量背啲 concept，你唔好成句所有字背晒佢，盡量用翻啲你自己風格嘅字眼，咁就應該會穩陣好多啦。戴翻個頭盔先，其實如果你好似我剛才咁樣做，個概念係乜嘢啊？即係我哋細個啲老師咪成日教嘅，嗱，睇多啲靚嘅文章，正所謂積學儲寶，係咪？睇下啲好嘅詩歌、靚嘅文章咧，將來你就算唔識自己作，你都可以抄嘅。其實我講嘅所謂抄文就係呢個 concept，根本就唔係真正嘅抄，而係去參考一啲好嘅作品。我認為真正嘅抄文係將人哋嘅文字原封不動咁樣擺落你嘅文章裏邊，係絕對唔可取嘅。考評局頭先都提咗我哋。係咪？但係調轉嚟講，參考靚嘅文章係永遠都啱嘅。咁祝大家今次 DSE 裏邊可以攞到好嘅成績啦！我哋之後咧仲會有其他嘅片嘅，如果有興趣嘅，不妨可以 like 咗我哋嘅片啦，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